知啊？我係 Kitty，我飾演嘅角色係 Nessa。我知道自己係做 Nessa 嘅時候，我就覺得，咦，好有趣啊！我自己去睇 Wicked 嘅時候呢，我都好少會留意 Nessa 呢一個角色㗎。但係係喎，佢係存在㗎喎。咁我就覺得，咦，你揾我做 Nessa 好啊好啊，我都想試下。我真係覺得佢好慘啊！即係第一佢嘅殘缺唔係佢自己想要㗎啦。跟住另外阿北係因為可憐佢先至會同佢去跳舞，但係都唔係出自於真心咯。而唯一一個可以同佢真心去相交嘅，只有佢家姐咯。但係又好似又要分開啦咁樣，所以我就覺得Nessa 都幾慘。粵語音樂劇佢越嚟越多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希望我作為演員可以 handle 到啦，我自己都要進步啦，呢個係一定嘅，即係好重要嘅。亦都好希望之後無論係翻譯啊，或者係真係填詞啊，唔係淨係填個意咯，而係真係，咦，可唔可以將對白都融入到喺入面呢？我覺得如果做到咁樣就已經好厲害啦。